你可以河粉啦、米線啦、麵啦，各種都有嘅。要碗燉湯咁正啊！咁未開工嘅嚇，就準備之後咧打個雞蛋落去，咁你要等佢熟嘅，哇！好食到非常之滑嗰個雞。豬腰肉片飯37，咁啊再降一個 level 啊，豬肝肉片飯26。早晨，而家朝頭早7點42分啊！我所在位置啊，試工咁啊，啱先出嚟試工地鐵站，咁啊，先去食少少嘢先，食個早餐先。我而家行緊呢度應該係叫做江南大道北吧。咁喺前邊往左轉咧，就係同福東路啊。咁咧嗰度咧又有好多舊屋啊、舊社區嘅。我哋去嗰度食早餐。前一直同大家講，究竟邊一區最有廣州嘅味道？我認為，如果喺海珠區嘅話咧，呢度都算係其中一個嚟㗎啦。好多舊屋係會喺呢度見得到㗎。福東路啦、南華西啦，各方面都有。咁再科普一下啦嚇。我哋廣州人咧會稱之為河南嘅地方咧，其實就係喺海珠區嘅。咁尤其以呢一度咧，最舊。咁如果對應翻河北嘅話咧，即係珠江河北啊嚇，咁係會去到大概公園前啊、起義路啊附近啦。以前交通冇咁發達，咁好多人冇辦法可以去得到好遠噶嘛。咁啊，通常咧都聚居喺珠江河嘅兩岸嘅。咁呢度咧就好多人住嘅當時。其喺70、80年代，當時仲係國企嘅時候咧，咁好多廠啊都出現喺呢度附近嘅，又或者啲國企啦。咁嗰個時候咧，好多人咧要翻工噶嘛。要翻工點辦咧？咁啊，係過嚟河南呢邊咯。咁啊，住得太遠唔掂噶嘛，唔似依家咁方便有地鐵。所以呢度咧啲屋咧都係會好舊好舊嘅。呢個已經算新嘅啦。好多咧都係呢一種舊嘅，我哋會稱之為私房啊。即係佢唔會有一個好正式嘅規劃。門口會有幾闊，嗰條柱有幾粗，就唔會嘅。通常咧都係以前因地而建咁嘅啫。如果要找尋本地美食咧，呢度就會有好多，譬如斜對面嘅芬芳甜品啦。我咧就食早餐計劃就前邊有一間，不過嗰間咧好多人嘅，唔知有冇位。咁喺呢度咧會有幾個選擇嘅，即係一個斜對面芬芳甜品啦，佢有2間門店嘅，其實都係一齊嘅啫啊。然之後斜少少咧就財福啦，總之咧你諗唔到食咩咧，財福就得㗎啦。呢度仲多咗一個叫六麵家喎，好似喺起義路有佢分店啊，早幾日先同大家講過喎。呢個都可以擺入購物車，價錢亦都唔貴喎。早餐優惠時段，我講到最貴嗰個啦，澳門蝦子撈粗麵12蚊8咋。咁你可以再加個淨雲吞咁，你都係23蚊，甚至乎右邊啲套餐 A、B、C、D、E、F 咁冇 D 嘅喎，都係最貴25蚊。OK， 我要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呢度，要搭台啊，好精彩嘅，睇咗再講啦。嗱，都好難嘅，係即係真多人嘅。坐滿咯喎又。
俾我攝到一個位啊，勁啊！今次呢間咧，我從疫情嗰陣已經開始試啦，疫情嗰陣已經係滿座㗎啦，好恐怖嘅。有時一行過咧，聽緊啲阿姨講咧，都話由細食到大啊，咁阿姨喎仲老過我媽嗰啲喎，好勁嘅。以前呢個咧就係牛腩麵啊，好多牛筋啊，19蚊一碗，係啊，抵唔抵嘅？大家覺得？咁粉麵同價嘅，你又可以河粉啦、米線啦、麵啦，各種都有嘅。嗱，呢啲咧就唔係我從小食到大，因為我從小不是在這裏長大嘅，但係咧都睇得出咧好有歷史，好多古仔喺呢度發生過嘅。呢啲咧就係細個食到牛腩麵嘅味道，係一模一樣，完全一樣。19蚊咧真心唔貴，有牛孖筋，最貴就呢部分嘅。炆得好腍，同埋咧係嗰種咧，佢哋係呢種舊式嘅。喺你面前煮嘅，咁你睇到晒整個製作過程嗰種麵店嚟嘅。就肯定係冇以前咁多，以前大多數係都有呢一種㗎。自己攞個碗咁樣個客人，好有趣嘅。咁自己攞羹，自己攞筷子咁㗎。哇！你喺度研究到呢啲咪歷史咯，呢啲咪古仔咯。因為佢好多嚿咧，都係有筋有肉嘅喎，呢啲部位唔多嘅，就好似呢一嚿咁，係咪？又有筋又有肉，而且個炆得好腍嘅。通常咧呢啲唔難，係咪講錯？係唔容易處理嘅，因為炆過咗頭咧，呢啲咧會溶晒，咩都唔見晒。炆唔過咧，呢邊又會好韌嘅。通常我哋食牛腩咧，呢部位最靚嘅。同埋超級入味，超級入味，飽飽咧就係呢個。其實叫咩名我都唔知，我要翻去查下地圖軟件先知。就絕對唔係右邊嗰個咩大骨牛腩粉個名嚟嘅。你可以坐喺戶外，但戶外咧搭台嘅機會極大嘅。咧尤其嗰個南村路嗰塊巴下邊嗰位先生嗰個位置咧，咁我坐裏邊咧就會暗啲，咁啊睇你點樣選擇啦。搭台嘅機會係好大嘅，就算坐裏邊都，不過味道咧與眾不同，我會咁樣形容。佢嗰啲牛筋腩哇，好呢個就真係牛筋腩啊，好好味。食唔到，真係食唔到。咁但係至於你講到味道咧，唔係講差嚇，我都係會更加喜歡翻去喜義路嗰間應該叫做潮街美食嗰啲牛腩，第度食唔到嘅。咧我推薦大家食佢嘅麵，咁當然睇你喜歡啦，你中意食粉都可以，但係佢啲粉咧係用透明嗰種優粉，因為我先頭搭台嘅時候見到對面嗰位先生係咁。食翻麵咧，係食翻麵會好啲嘅。佢個麵唔係銀絲幼麵嗰種，佢係蛋麵嚟嘅，自家製嘅。喺樓上嗰個天台，你睇下後邊嘅高樓大廈，形成幾鮮明嘅對比。呢啲咪美食咯。我仲有對面財福同埋芬芳甜品。咁財福就唔多講啦嚇，都食過好多次㗎啦。豬手麵，又或者如果你預算係極充足嘅咧，淨麵，即係個撈麵加豬手個滑雲吞咁樣。完早餐之後咧，咁你可以過嚟呢度飲杯咖啡啦，檸檬茶啊、咖啡啊咁得嘅。小朋友喺度早餐都喺度食嘅喎。而家嗰啲媽咪咧，呢一輩就係咁。我哋嗰輩絕對係唔會。朝頭早飲凍都唔得啊！莫講話朝頭早帶個女嚟呢度飲杯咖啡先至翻學，真係。而家呢一輩啲阿媽都係咁嘅。其實就算我老婆都大同小異嘅，就好啲啦嚇。鴻福東路啊，多美食，呢度又有加冕羊，呢個時間梗係未開門啦。咁咧，你係可以喺度食個碟頭飯啦。
即係我哋廣州通常會叫快餐嘅，譬如話江西切雞髀飯，即係咩意思？江西油雞髀飯即係咩意思？唔明啊？辣嘅咩？可能係啊。咁你可以要好多選擇，豬耳飯15蚊，最貴我講緊嘅係鵝髀飯45，就係燒鵝飯都係25喎。咁係香港一個兩餸飯嘅價錢咯。你覺得仲唔夠地道？睇下對面啊，聖公地，我又第一次聽佢名啊！我聖公也唔好意思，啲書讀得少啊。咁啊喺門口咁樣食早餐嘅喎，買完一份咁啊拎住走咯。通常呢啲都係可能會係粽啦，又或者粥啦，諸如此類啦嚇。哇，超正！呢條街道咧睇住啲人行嚟行去買份早餐。之前我哋去獵德嘅行商場嗰集影片出咗街啦。咁我好認同呢位觀眾所講，佢話：梗係廣州梗係要睇啲舊區㗎啦，睇商場不如去深圳嗱，啱㗎嚇。呢位觀眾講得非常之啱。點解我哋行商場就係太熱啫嗰日？我真係已經身體不適嘅。如果唔係我哋盡量少行商場嘅。舊街舊巷咪有呢啲嘢睇咯。呢要燉粉，呢度有冇？哇！好多選擇，排骨飯都有13蚊嘅，要碗燉湯咁正啊！咁啊未開工嘅嚇，就準備中。轉嚟咧又有呢個，佢係連鎖式嘅，但係都做得好小眾，因為喺我屋企附近都有一間嘅咖啡店，咁你係可以喺度要杯咖啡咁樣坐住飲咯。後邊都仲有位㗎，價錢係咁嘅。珍珠奶茶都有12蚊有交易。平喎，對面嗰啲舊屋咧，騎樓啊，都係好有歷史㗎啦。大多數都係民國啊或者清末出現嘅。咁上邊仲住到人㗎，唔少翻到去西關。西關有啲其實已經住唔到人，又或者唔願意住。點解唔願意住啫？咁因為大佬啊太舊啊嘛。咁啊呢啲係保養得幾好嘅，阿姨喺度搞下衞生咁咯。通常嚟呢度咧，同老婆嚟啊，都係夜晚黑會比較多㗎。咁啊，如果你要食午餐，即係正餐點餸嗰種咧，呢兩間都係唔錯嘅。呢間未食過，不過咧就經過見到都係好多客人喺度食嘢㗎。咁啊，夜晚嘅時候，佢哋咧呢一種咧，朝頭早係唔會做埋早茶㗎，佢係懶鬼得做㗎啦。又或者隔離呢個湛江雞，我哋都食過黃記湛江雞。都幾好㗎，同埋咧幾正宗㗎。我哋喺湛江食到有一種叫蝦佬飯，佢呢度都係有嘅。大家想唔想試下就翻嚟試下啦。中午11點開工。仲有喺呢條街咧，你係會見到好多酸枝鋪，不過未開工啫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咁啊，翻新酸枝。我成日去到嗰啲博物館啊，嗰啲咩樓裏邊睇見咧。一摸人哋啲酸枝就知道係咪堅嘅，其實都係因為屋企有，咁咧就爛咗就攞嚟呢度翻新咯。如果你仲係意猶未盡嘅，你仲可以咧，好似阿姨咁一行入去啲巷仔裏邊仲多嘢睇啊！同埋咧係有可能行唔翻出嚟嘅，即係會迷路咯。係啊，係一種冒險嚟嘅。廣州咧大城市五湖四海嘅美食都有，本地嘅又保留得到。譬如話比較早出現喺廣州嘅外地美食咧，莫過於就係桂林米粉啦，特色桂林米粉、螺螄粉。其實咧，通常我哋係唔係太認可螺螄粉，都係中意翻啲桂林米粉，因為我哋係會食得比較清淡㗎，係啊，呢個都唔錯。咁而家時間咧已經嚟到8點2個字過咗8點鐘㗎啦，咁啊正係翻工最繁忙嘅時候啊！喺我面前呢條路單行線嚟嘅，即係單一走向啊，車已經唔算多㗎啦。大家講個古仔嘅，平時呢條路都會塞車。我琴日咧又冇拍攝啊嚇，同老婆咪去西朗市場買餸嘅，
一路上非常之暢順。去天河嗰個方向係會有少少塞車，但係我哋去西朗咧，成條路都好暢順。咁點解會咁嘅咧嚇？都好事嚟嘅。平時呢條路塞到曉飛嘅喎，因為咁舊咧，肯定嗰啲好多單車啊咁樣出到嚟路面啊各種啊嘛。我仲記得咧，我啱啱學識揸車嘅時候咧，揸車就經過呢個位置啊，哇！開到我頭都飆煙啊！咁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解放橋落橋位嚟嘅。如果你喺譬如話天河過嚟咁樣經過師傅同你行咗解放橋喎，一路嚟咧，其實就係呢度噶啦，都幾方便嘅。不過只可惜咧，呢度附近啲屋實在太舊啦。二手盤其實唔多，所以如果真係有置業嘅觀眾，其實都不需要多作考慮喺呢邊咯。呢啲你買咗你住。仲有之前我哋去北京路飲茶，海珠廣場飲茶嗰度咧，見到正前方嗰棟樓，其實咧嗰度就係星環廣場啊，即係我話係新鴻基地產去運營嗰個商場咧，咁咪就係正前方咯。其實喺呢度就算要行路過去，河北咧，即係海珠廣場咧，唔係太遠嘅啫，好近嘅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想飲茶，我推薦呢一間。佢唔算係用平價著稱嘅，就係呢個武林廚神啦。喺我頻道有位觀眾咧，佢就好中意嚟呢度飲茶嘅。佢哋啲菜式都比較有創意。咁啊，最特別就係一個就係自己煮嘅粥啦，自己喺台面煮一個生滾粥咯，幾好啊！同福路20年老店係講下邊嗰個，唔係上邊嗰個嚇。隔離仲有全季酒店啦。如果你唔怕行得太遠嘅話，你又想住翻喺海珠區市義宮呢度附近，呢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不過我就覺得，如果住呢度你要出去遊玩咧，大多數咧你都要打車。車嘅好處就係喺呢度一上橋就過得翻去越秀區啦，好方便嘅，而且都幾快嘅。去天河各種都唔會太麻煩嘅，因為喺呢度上咗去橋嘅話，一路去都係內環路嚟嘅，大部分去天河都唔會太遠。至於如果你係一個遊客，你嚟到呢度遊玩嘅話咧，你可以深深咁感受到嗰啲西關風情。係啊，呢度都仲有西關風情，因為我始終認為咧，喺西關以外最似西關嘅地方，其實就係呢度。無論係喺度住嘅人啦，又或者啲建築物咧，嗰種舊嘅感覺咧，係有嗰種西關嘅味道嘅。咁有新亦都有舊，好似面前呢啲咁，可能係70年代嘅屋。咁後邊嗰啲咧，又50年代，甚至乎再前邊嗰啲明清嘅冇清朝同埋民國嘅咁咯。咁全部匯聚埋一齊，而且咧仲係用緊嘅喎。哇！路上咧亦都會有好多樹啦。去到新區咧，我哋係唔會見到有呢啲嘅，即係呢啲咁舊嘅老榕樹咧。所以咧嗰啲路咧，樹係要讓路嘅，因為佢嗰條路規劃咗之後咧，咁樣先至種樹，梗係要規劃好啲嘅。但係舊區就唔同啦，路要讓樹嘅，呢度已經係唔算過分嘅啦。咁啱㗎嚇，我認為樹對廣州人係好重要。嚟到小食推薦已經唔知行短呢條路第幾間啦。呢個心記小食店，咁佢係午餐會更為精彩嘅但係當然早餐都不落下風。大家見到咁多人就知㗎啦。午餐嘅話叫個碟頭飯咁咯，坐喺樹底食呢種嘅，好正嘅。至於飯嘅話就我見到最貴係豬腰肉片飯37，咁再降一個 level 豬肝肉片飯26。咁如果去到最平嘅豬肝飯，即係豬潤啦，我哋通常會叫17蚊。咁至於早餐就腸粉就7蚊至16蚊啦，通常都係食9蚊嗰款嘅啫。
再叫個粥咁20蚊一個早餐完成。前老婆懶，好中意買現成斬料嗰啲雞啊、白切雞翻屋企嘅。我對面咧就係其中一個美味雞啊，呢度啊好食啊，都係觀眾推介嘅啫，但係就唔係以平價嚟著稱咯，係以味道好嚟著稱嘅。哇！你阿叔叔咁大年紀都仲踩單車，佢一定係一個好念舊嘅人嚟嘅。同福路咁啊，呢一段已經係同福中㗎啦，就不得不提呢個啦，紅記雞粥。呢個又係我喺同福路咧其中一間最喜歡嘅店嚟嘅，佢有飯食啦，咁啊有雞粥啦，佢個名叫咗雞粥，一定有雞粥，同埋仲有一個叫蝦米腸粉啊，我都係好中意。嗰個雞粥咧，雞黃粥一定要食。佢咧煮好之後咧，打個雞蛋落去，咁你要等佢熟嘅，哇，好食到非常之滑嗰個雞。1996年始創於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呢條街紅記雞粥咧。咁佢前邊仲有間舊店嘅，但係就環境冇呢度咁好啦。咁啱見到呢個又同大家講個故仔，大家睇住呢個巴士 B21。咁嗱喺香港咧好多巴士咧，佢前邊咧都會有個數字，有個英文字，咁就講明佢係有咩途經咩地方嘅。咁香港觀眾應該好熟啦。咁喺廣州咧，如果一個 B 字喺前頭嘅咧，就講明佢係會經過 BRT。咁如果你喺天河區換乘嘅話咧，站內換乘 BRT 站咧係唔需要收錢。換而言之，如果你喺呢度坐到先頭嗰部 B21，咁咧去到天河體育中心門口換乘嘅話咧，你可以一路坐到去廣州嘅邊皮東莞嘅前少少嗰度。好恐怖嘅，呢個係環線怡樂路。不過咧，而家好多人因為開電雞嘅，所以咧其實巴士坐嘅人會越嚟越少。同埋咧，廣州人都係好務實嘅 ，cut 咗好多線路嘅，唔係咁噶啦，冇咩人坐嘅啫。又一部 B8啦，咁又係經過 BRT 嘅。打工仔咧，如果去天河啊、崗頂翻工啊、車陂啊咁咧，都會選擇 BRT 嘅，係慳好多錢嘅。落嚟，你試下諗一下，如果你要喺呢度坐地鐵去到就係崗頂啫，要使幾錢？坐 BRT 就唔同，而家 BRT 都開始 cut 線路 ，cut 咗好多。講翻美食，咁對面咧就有兩間，一個係銀記啦，銀記腸粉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。呢個係分店嚟嘅。全天供應點心添埋呢個早茶哦，即係佢銀記腸粉做埋早茶。哦 ，sorry 麗銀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更正翻呢個紅會醫院店。咁啊隔離咧就係潮州魚蛋粉咯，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啦，好多年嘅啦。其實喺得呢條路立足到嘅咧，莫講話本地美食咧，就算外省美食咧，能夠立足得到咧，都唔簡單。至於我先頭所講嘅紅記雞粥咧，舊店就喺呢度嘅，幾有歷史，好嘢嚟嘅。咁至於喺呢度行入去咧，有牛奶廠街，喺斜對面見唔見到佛世界3個字咧？嗰度係食素食嘅，喜歡素食嘅觀眾，下次可以翻嚟試下啦。咁就喺同福路呢度行入去。我依家咧就行下市場啦。市場穿翻出去大路嗰邊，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可以去得到紅會醫院咯。咁啊都係海珠呢邊比較大嘅醫院嚟嘅啦，老牌嘅醫院嚟嘅啦。你都好耐未嚟過呢個市場喎。都唔算多人喎，朝頭早。都係呢一種地鋪啊，賣下肉啊，隔離又變成係賣五金家電㗎啦。
呢邊就賣水果嘅喎，咪準備有檢查咧，條路好乾淨，唔係好慣，我都唔係好認得呢條路喎。你由未開門嘅，以前呢一行全部都係喺度賣緊嘢嘅喎，係全部嘅。我估應該係檢查衞生㗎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個位置咁，通常如果去到年尾就賣掛曆咯，10月份開始有嘅。呢度咧就主要係賣餸嘅。咁餐廳呢兩間未食過，睇上去都好似幾好，坐喺戶外食嘅。於呢度咧大名鼎鼎，我哋會稱之為硤口市場嘅地方啊。咁但係其實都係好似龍津路市場咁，佢唔係淨係一個室內市場嘅，咁係延伸出嚟有好多戶外部分啊，出租嘅地鋪啊，住家租出嚟嘅地鋪咁嘅咯。到朝頭早咧就好多靚女專程過嚟呢度買餸嘅啦。如果講到海珠區最平應該係沙苑，不過而家已經貴咗啦，沙苑市場。因為改造，咁啊另外一個咧，我認為就硤口啦。以前仲有一個嘅萬松苑市場，但係嗰度咧都冇咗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度應該係最多人嘅地方嚟嘅。哦，原來佢畫咗線要整字啊！唉，有辣有唔辣啦，呢啲就你話唔整字咩？嗰條坑渠喺度滲緊水，咁又行唔到。整字咩？變到好似珠江新城咁啊！嘥啊！就係要呢種咧咁擁擠，人行好難行嗰種感覺㗎嘛。地下咧就要濕嘅，咁咧琴晚啊落過雨，有少少濕，乾唔到嗰種。呢啲就係廣州嘅味道啦。我睇住啲阿姨啊買餸啊行過，同啲菜販傾下偈。呢啲咪生活咯，啲鋪頭全部唔俾佢擺出嚟，好似我而家行緊呢度咁啊！以前咪賣水果嘅咯，我都記得啦。我入翻去室內買啦。哇，仲有西洋菜，呢檔好中意賣西洋菜。不過咧，硤口市場咧有一樣地方我哋唔係太中意嘅，就係咧佢唔係咁多明碼實價嘅，啲豬肉檔咁係咪？佢係唔會寫住幾錢，佢要問咯。所以我哋咧嚟呢度越嚟越少就係咁解啊！呢啲咁你寫住價錢，我哋先至會願意去睇噶嘛。就算係金枕頭都係榴蓮21蚊8，你覺得平喎，咁咪問價咯。知道啊！如果真係打喺上面拉價。原來係咁嘅，喺度執法中啊！嗰啲城管啊，哇，仲揾埋阿叔叔過嚟執法添喎。冇辦法啦，運動會之前係咁噶啦，咁啊同佢協商咯，協商不成咁就只能係強制措施噶啦。怪唔得咁企理咁整齊咧，係有原因嘅。講原因啦，接落嚟睇下呢個純心餅店。咁疫情嗰陣係佢最火爆嘅時候啊嚇，咁啊而家咧就式微咗少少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好食㗎。純心餅店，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咧，就係食佢嘅花生酥啊，又或者係雞仔餅啊，都好好嘅。又或者咧喺度買煲湯料啊咁。哇！全部冇晒喎，嗰啲走鬼檔。以前喺啲而家行緊呢條路咧，全部都係嘅。都係嗰句咧，有辣有唔辣啦。確實咧，有嗰啲走鬼檔嘅時候咧，條路係真係好難行嘅。再加埋啲電雞喺後邊咁樣呼喝你咧，真係好厭惡㗎。但係與此同時咧，就冇咗嗰種亂糟糟，但係又趨之若鶩嗰種感覺咯。人就係咁犯賤㗎啦。
依家嗱，就算係有電雞開快啲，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，就係咁啦。冇辦法，可能呢度實在太窄啦，有啲消防通道擋住咗嘅話，你真係有咩事消防車入唔到嚟嘅話，咁啊好弊嘅，係。大家如果翻到嚟硤口市場，要買嗰啲蛋糕啊、餅啊，咁啊呢間都可以考慮嘅。咁你係如果講名氣，梗係唔夠對面順心都大啦。順心咧越嚟越唔好食，又或者講以前實在太好食啦，嗰個人都係咁嘅，但係都係好多人要排隊嘅。大家睇下呢度就知道啦。對面咧就係咁樣排隊嘅。OK， 睇唔睇到？嗱，係咪？呢邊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啊熟高熟低大家都睇得明啦，係嘛？可能我喺佢最好嘅時候食過啦，只能咁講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先頭嗰個阿姨咧行過，佢就好贊成應該加強管理嘅。佢話：佢啲電雞行過啊，跣親啊，撞埋嚟啊，撞親我啊咁樣。咁啊，有得選擇係好事嚟嘅。當我哋一離開市場之後咧，咁啊繼續往江邊嗰個方向行過去呢度咧，突然間又變得安靜翻啦。喺香港嘅話咧，我哋過海啊嘛，一個隧道啦，一個係坐輪渡啦，仲有啲咩方法啊？冇噶咯喎。咁啊，廣州咧都有要過江嘅，但係就冇香港咁闊嘅個江面。但係咧，我哋就多一個方法咧，就行過去。咁我就唔打算行過去嘅。早幾日我哋去獵德嘅時候，老婆仲話行橋過去，對面江梗係唔好啦。咁啊，不過咧就算係呢邊啊，前面解放橋啊，應該係解放橋啦。行過去其實都唔係太遠嘅啫，因為佢江面唔算太闊啊。我啊打算坐船過去睇下啲船仲有冇開啊嚇。咁嘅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邊遊玩嘅話咧，我建議咧就住喺市宮。我講過好多次天一酒店。咁嗰度附近咧，喺江南大道北嗰度咧，仲有好多婚紗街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下啲婚慶用品啊，咁嗰度都可以睇得到嘅。另外一個咧就嗰度附近都係好多食店。一來我哋先頭去過個同福路啊，亦是如此。咁啊，同福路係最多㗎啦，大家睇下先頭我推薦就知㗎啦。又或者你翻過去前進路咧就有兩家喺嗰度行過去都唔係好遠嘅市宮，大概行15分鐘左右啦。咁去到前進路，如果你唔識路咧，問人南苑酒家喺邊？之前我哋去過一次㗎啦，幾舒服㗎。咁啊，同埋新興家娛啦，都喺林作家隔離嘅啫。於呢度咧就係橋底，通常我哋會叫解放橋底。附近咧，因為而家修路就唔知點解咁亂嘅咧。其實有幾間打邊爐係好好嘅，一個斜對面呢個位置，朝頭早唔開工嘅；一個呢度呢個位置，斜對面蒲天光遮住咗啦。食燒鵝都唔錯嘅。呢邊咧就喺正前方，大家咧嚟到呢邊遊玩咧，你望翻過去河北嗰邊啊，星環廣場咁就得㗎啦。冇錯，就喺面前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去到農曆新年期間咧，面前呢條路就會封路，變成係行花街嘅地方，海珠區花市。咁喺呢度咧，一樣係有叔叔阿姨咁樣行天橋過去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對面咧一過去咧就係好近一德路㗎啦，係咪好近先？左少少已經一德路㗎啦。咁我唔知道佢哋而家仲有冇得坐船啊？要揾一揾先。然之後上邊呢個咧就叫做解放橋，再前少少嘅咧嗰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海珠橋啦。哦，就喺呢度。
陪大家影下先。對面鏡頭正前方係向北嘅，譬如話呢一棟咁啦，呢一棟就係萬寧廣場，咁啊裏邊係賣玩具嘅。然之後過少少，大概係呢個醫院門口，就係以前省總工會呢度有個鐘樓呢度。咁啊呢度附近咧好多醫院嘅。再往行少少咧，大概去到嗰個位置度啦。仁濟路，咁啊即係人民路嗰個方向啦。OK， 然之後將鏡頭轉過嚟少少，大家見唔見到呢一棟樓？咪就係廣州賓館。即係早幾日咧，我喺影片度話喺呢度可以坐巴士去得到香港機場，直接喺度做埋登機嘅，咪就係呢度咯。埋正前方啱好俾條橋遮住咗星環廣場。咁另外咧，星環廣場下邊咧有個橋墩遮住嗰度，嗰個建築物嗰度咧有博物館。我咧就想坐船過江，但係江面冇船喎。大家見唔見到有船喺度過江啊？我見唔到咯。咁同埋正前方嗰個應該係水巴。而家啲經費唔夠，連啲船都 cut 晒。有辣有唔辣啦嚇。往海珠橋嗰個方向行翻過去咧，再往前行咧，如果都係冇船嘅咧，就應該係去翻市工坐地鐵咯。不過冇船嘅機會係好大好大嘅。行天橋咯，哇！人民橋、解放橋、海珠橋，大家記得個名。仲有啊，正前方睇唔睇到華夏大酒店？又係我經常會推薦大家住嘅一個酒店啦。咁其實咧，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咧，就已經係北京路嚟嘅，又再過去，大概呢個位置度啦。呢度行過去北京路都唔係一個好駭人聽聞啊，不可能的任務嚟嘅，就係廣州人嘅休閒生活啦。佢哋係有退休制度嘅，大部分人咧都會覆蓋到嘅。咁所以到晚年，佢哋咪可以咁悠哉游哉咁樣去生活咯。叔叔踩架單車咁樣出嚟，又或者喺度嚟啲同啲朋友傾下偈咁，似乎再精彩啲去飲下茶，上邊都有飲茶嘅，不過好貴。翻去早幾日咧，我哋去海珠廣場飲茶嗰一集亦都同各位觀眾講過。咁我接落嚟我會去一次香港嘅。咁係咩事咧？就係因為頻道開會係啦，我就只能講到咁啦。去銅鑼灣開會終於記得叫埋我啦今次。咁我下一集出現應該就會喺荃灣，因為咧我哋 book 咗係星期五晏晝開會嘅，預約咗。然之後去唔成嘅機會係無限接近零㗎啦因為機票唔係機票高鐵啦。同埋酒店我已經全部 book 晒㗎啦。咁香港嘅酒店唔同內地嘅，內地咧8點鐘前仲可以 cut 嘅，香港嘅酒店係唔可以嘅。咁我收到確認信邀請函之後咧，我已經 book 咗酒店，住喺荃灣嘅熊貓酒店啊，應該叫做我唔記得叫咩名，總之荃灣熊貓酒店，悅來好似係叫做悅來酒店，新裝修都幾好嘅。然之後，我係一早去嘅，又可以對比一下同之前喺廣州坐巴士去，雖然平，只需要100蚊，對比係點呀嚇？我話下一集會開估嘅，咁其實都毫無疑問應該會爽好多嘅。點解我要講呢番説話咧？就係其實咧喺我哋面前，包括先頭試工嗰度咧，如果你要好似我哋咁樣我一早我要去香港啊，其實試工地鐵站咧2號線一路去就已經係廣州南站嚟㗎啦。咁到時我都會拍攝俾大家睇嘅。譬如話去到地鐵站出嚟點樣去坐火車啊，咁要預算幾多時間啊，各種咁咯。講下又已經嚟到海珠橋啦，冇晒啲船啊，渡輪都冇晒啦，唔知點解啊，冇錢啊可能。前邊都冇啦，應該唔關亞運會嘅事啦。咁啊係嘅，唔關亞運會事嘅。咁下集見啦嚇，下一集咧我就會一早起身去荃灣。咁大概係9點鐘左右就已經可以去得到西九龍咁，然之後再坐屯馬線去荃灣，咁半個鐘頭到咯，好快嘅。
咧又係廣州一個好多樹木嘅地方，好茂密嘅，而且有啲咧都仲係已經係會冧啊，攞啲東西要加固先得咯。都係一個好適合休閒旅遊嘅地方嚟嘅，唔係嗰種快快睇、快快行，唔係嗰種感覺，慢慢睇先至有味道。譬如話面前呢條海珠橋啊，只要你喺社交媒體又或者人工智能咧揾一下佢嘅古仔咧，你可以翻查到好多故事，然之後延伸開去揾到關於附近嘅好多古仔嘅。喺我頻道講咗幾年都仲有得講，我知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，下一集記得捧場嚇，我去荃灣，咁去到荃灣再揾嘢食啦嚇，諗我係聽日先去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應該聽日呢個時候差唔多到荃灣嘅啦，拜拜。突然間醒起，爭啲唔記得講呢一間，我認為喺廣州西關以外最好食呢間食雞嘅。咁如果全廣州計，我食過之中，佢係頭3位。